而家出嚟先貼係咯，好啊好啊。打翻個背先。哇嚟緊冇喎，我另外一架就麻煩你大約俾40蚊啊！最主要個價錢夾唔甩咗啊！咁樣其實揮春冇事嘅，揮春冇事嘅，因為部車本車係咯，本身你部車都要黐一塊㗎啦。黐邊度可？呢度呢度空嘅喎呢度。你部車一定要黐一塊啊，三馬佬。邊度？中間定右邊啊？黐右邊，右邊唔好俾人見到你都得。我呢度咯，呢度咯。Oh my god！我哋張其實呢張冇乜事。係冇乜事。係你反正都係63R，冇乜分別啦，其實。哇唔得，高低太少，搣多啲。哇！好有啦，刮到係咪？我預咗唔定，等佢影嘛。想見到啊嘛。唔係站長見到唔會截車。長嘅可以。打翻嘅。邊個？拎走先。上班長經。其實琴日都已經有啦，影咗咁多。呢個係不嬲都係。係咯，常規嘅喎，點解要影咁多次？ 4年前已經有啦，咁兩年嗰時。講翻個嘢先。舉中指喎，後面有人。後邊。喂，冷靜啲啦，開車啦。翻去啦。長鏡佬冷靜。翻去啦。翻去啊！舉隻中指俾我。嘴翻佢啊！會俾人 send 上 Facebook 㗎，或者 IG。咁難黐點解？係咁啦，就咁。反正部車都已經係新潮巴士，黐唔黐冇錯。今晚又有7三叉。琴晚都要7三叉啊！琴晚。冇7三叉。你其他咩？佢冇72叉。72，琴日有人話72A，琴晚。7K 有人買定嘅。又話行263個佬。268C。戇鳩先會諗到行268C。又話咩0點鐘做？冇線㗎，你15入到。又話收九龍灣車廠。點諗嗰班人？又話係咩？依家靜啲啊！好嘅，假嘅。但我就估唔到係行唔開先。今年俾唔俾拍？唔俾啊！唔俾。
呢部車都冇人睇。包車。以前俾咁樣拍。或者一兩個，我哋都有食嘅。分站嗰度有。使唔使擺埋上去？黐翻先。黐翻啦，人哋上面有人影落嚟。督察望住啊！督察望住，督察喺樓下。嗰個啊？係。嗰個唔理嘅，我唔理啊喎。反光衣唔係督察，即係 KMB 衫嚟嘅。係 KMB 嚟喎。哎呀，冇位啊！有冇啊？冇啊！冇啊！係啊！咁啊要落去啦，落翻冇辦法，你冇位啦。冇位啊！要落翻去。落翻去就冇位啦。係啊，冇位落翻去。哇！好犀利啊！有光點，係咪陽光？唔係陽光喎，有嘢遮住喎呢度。做咗邊個要看嘅咯？佢嗰啲真係積嚟喎，呢啲係水人。哇！樓下乘客喺度樓上聽緊咩事？咩兩個？因為我哋唔使拍咁。冇同你看世界。太和廣場真係會嚟㗎。想嗌咯。個人跌咗風車喎。你跌㗎？唔係我，唔係我。你少啲講呢個冇風吹唔到。你仲有呢個？你有冇同佢咧？歪咗。其實可以唔使唔一定嘅，我睇個有架車嚟嘅，都好。嗰下咩嚟？
係黐得嚟嗰度黐。係算啦，黐一個咁就分開吧。不過我哋呢個路咧就行康樂園嗰條路嘅。喂，琴日行行邊度啊？琴日即係我琴日最尾班車行大埔公路。琴日我尾班車嘅時候，好似話有人封路，即係唔係有人，好似話封路，即係嗰個。試過白石角最後。陣間臨到站收翻呢兩張，呢個最後先收。手機部嗰啲。南先生站長喎。啊？邊度？邊度？咩站長？嚇冇？站長啦。有咩？一定有職員喺呢個站，有4個。就係搭個手地飛咯。打高腰。我係話留我林村度打電話。喂，長鏡。對面班咩事啊？嚇？你想自己試啊？好壯觀嚟！佢哋想認你塊牌啊嘛，但有職員，職員。你舉俾佢哋，舉俾佢哋，舉唔係黐舉俾佢哋，舉你，遮住。職員喺下面。舉你舉就得。Local 巴追巴士有。你黐翻後邊。你舉俾佢哋睇。邊個啊？嗰個啊！唔好舉牌，唔好舉牌。佢翻嚟嘢嘅。係咩？嚟廠督察嚟咯。係咩？啊！白色走。呢張仲 OK 過呢張。白色。得。有，好的。好懷舊。點懷舊啊？好快，車手。唔知啊，行康樂園。但係3聽唔到司機翻去。佢望住我哋部車身話。冇事啊，我部車又唔似咁多人嘅。喂，陣間入林村，你有冇督察入林村？有。一定有㗎。咁但係佢轉彎位，你會唔會拎走定係點啊？轉彎位。上到平台咦？㗎。佢上翻。上車又拎走咯。你上到平台超多。咁你即係上車嘅時候，你拎走得唔得？我唔知唔過我都去嘅。啊？唔知一過我都去，直接成個。盡量。冇啊！呢個係直接轉彎嘅，呢個位唔俾直去嘅。係啊。呢個位係即係俾巴士過去嘅咩？呢個轉彎位。得啦。白石角調查。白石角檢查。即係轉彎你直去。哦，琴日我班車直去，我班車。我班車都係直去。尾班車啊3點鐘 UT3923。我搭嗰個係得牌。白石角掉頭。即係點啊？左。即係行礦工去到白石角。白石角大專。嚇！去白石角咁遠？唔係啊嘛。有冇咁？上廣福村掉頭。哦，廣福村啊，佢依度咯，嗰度咯。Big Boss，你請，多謝你。Local 巴追巴士嗎？哦，唔係普通人嚟嘅。
個係封咗石崗粉嶺嗰邊。哦係喎，係喎封咗喎。好似我啱啱嚟好似未封喎，啱啱嚟好似。唔係啊，取消。哇！對面塞車。邊度？係喎。啊，可唔可以播多次我呢個？播一次。即係，你哋塞車啫，我哋有自己嘅公司行。呢度去到廣福咩度？行大埔北出口，一係行白石角路。廣福掉頭。再誇張啲嗰陣時係用白色。我有一次分一條馬場人咁啦，我開個站就走。聽日有馬場，聽日放煙花。咩今日啊？聽日啊馬場啊，我今晚維港。馬場放煙花啊咁樣。開跑嘛咪？我哋都係行大埔南出口嗰行。啊！點算？預咗塞車嘅。聽日就塞咯。唐仲賢應該今日喺上面當陣。走下路行呢邊。即係我哋，即係陣間我哋係對面翻佢哋，嗯，對唔該。係咩？係喎，啱啱嗰度封咗。下場有冇行記？哇！又係啊，中國牌，中國牌。又唔係大陸撚。我好辛苦嚟到呢度先打隻，不如白石角嗰邊係佢。係啊。琴日73X 有冇人去？你哋有冇去影2240 Inata。我係10點半嗰班，即係大約10點半嗰班。咁咪就係2240。
哦，係嘢食，我好似見到。我哋又到呢個，我終於知點解呢度姓崔。我會班啊！定係我哋去林村啊？而家又翻嚟。哇！真10分鐘，10分鐘。唔等啊嗰個。個陽光雞喎，邊度？哦，係咪 U4691 V 啊，VJ 啊 JJ 牌？ ，A。我見到 F 影嗰部 YJ803。佢仲有蛇叉270添，卡比齋。陣間係咪都係咁樣行？如果回程嘅話，唔會回程正常行。係咩？唔係，我陣間翻林村喎。如果林村嗰班次即係翻大埔區一定係正常。而家頭攞手機揸車，我哋用手機開車玩緊 GTA。好似巴士線，喂，好似巴士線你咁望落去。又係富豪一部。呢個但係唔係一般嗰啲富豪。咁你話係咪富豪啊？雖然係富豪。2024年嗰時最正咯，咩？2024好似我都有坐，但係我首先入去食嗰個咩熱狗腸，薯條熱狗腸，咁幾錢啊？88蚊。哦80 ，40。哦，平嘅。回程6個鐘。回程嗰刻一定係正常嗰個路線，有幾多熱車？唔係你哋6行幾回程嘅話？乜 cut 出嚟？一齊嘅嘛。我要 cut 翻佢。我可以試過啲係排隊入啊，即係冇禁區紙嗰啲嘅。我哋有。有禁區紙必定嘅，一間差佬落開。但係呢度係暢通喎，呢度。你望下270B 插隊啦又。所以話會，即係如果冇嗰啲冇任何證，就要一直係行住呢邊。所以你話咩租車旅遊巴都唔使證㗎。係咯。旅遊巴唔知等幾耐咯。係得私家車。哇！咁都有嘅。街中國牌，唔係港中牌。行呢度嘅係去邊度？冇禁區紙咪行呢度。哦。排幾多個鐘啊？1個鐘啦，第一半個鐘啦。點解唔行報功嘅？啱啱。即乜白？即啱唔話緊啱啱12度嗰邊行嗰度。咁塞車係睇到。我知。定係行套工啊？而家唔係。係啊，而家係的確係行套工。算。
佢話10分鐘，我點張紙寫得最啱？半個鐘我哋車票效益最大化係咪？搞咩粉你又炒錢？我打尖嗰時學識先喺食嗰時全級整嘅。係啊，都係唔好嘈啊，出唔到喎。前面人會哦。成班唔玩車點嚟？變咗3、4五都玩撚咗啦。冇啊！琴日玩車啊，然後今日8S 啊，今晚22啦，22啊，有啲精彩嘢啦。少咯。慢駛準備停車，停車做咩啊？我覺得排入面有排。你睇，你咁樣打尖喎。唉，玩晒啦。佢點樣入？咁我不如落去開個雪糕筒俾係啊，而你。家我小哥通入面買。哇！冧埋喎。你睇，推走晒佢。又要再嚟明明可以直接入去嗰邊嘅。定係你想排隊啊？入邊一間要排隊嘅。等到幾時啊？半個鐘了，車程手機但我哋真係寫住約25分鐘。係咯，差唔多，大約啫。10分鐘嘅誤差差唔多啦，絕對唔係站長講話10分鐘就到㗎。係咯，啱啱嚟，啱啱唔係，復，啱啱站長嗰班係特快班次嘅，即係廣福就要上橋。廣福上條咁正。有嘅。我當年搭過呢個 L1，都行隔離先嘅，廣福直接上橋。喂，部270杯，有係咁樣打尖阻住晒，瞓覺。收窄啊，二收價。收3收2啊。哇4線4乜頭先行左手邊嘅？左手邊要排隊啊！左手邊係排隊啊，我哋有禁區紙直入嘅。哦。唉，得啦，而家3線變2線，唔計嗰度。我嘅3線變2線入邊。搞乜啫？唔該玩咗一塞車啊！你唔好同我一齊講錯嘢，我告你。關唔得事啦。嗱，都話我哋有條路。有風控聲。啊！前面有差佬車啊！邊度？哦，我見到。食個大都。好高。咁呢個位落去。誒，嗰度入邊度嗰度，轉彎嗰度。大埔北咯，太湖出口咯。入嗰邊就有禁區線，或者我哋呢塊有塊直嗰啲人，一般車輛就出隔離。誒，呢度好似封咗係咪？即係原本行嘅地方呢度，好似係咪封咗？哦係喎，啱啱封咗。轉入去。快啦！哇！條差佬。好窄啊！其實佢遇到條路。呢條就去開北路車啦，李賓南？咩李賓南？隔離嗰條係普通車啦。尾班未啊？5點半我哋有車站嘅。今晚延長咗7點。大埔區喎。唔係喎，去林村方向嗰邊，即係依格。林村方向好似開咗392埋喺邊度？嚇？3923車牌定係？喺大埔區嘅仲。頭先呢排食飯啊。啊咁，我都似。反而居民車，居民車輛呢啲又唔多啊。有咩
每人都係咁多人。頭先如果排隊仲快咗。即係即係呢個，窄啊！即係呢度係排隊係咪？呢邊係排隊㗎。哦，邊度站排隊？即係想去林村或者臨急公路就要過隔離呢邊排隊咯。嗯呢邊呢個位淨係俾巴士啊或者居民車嚟㗎。講咩啊？咩好嗎？許可車輛先係入。哦。喂，巴士咧？雪糕筒移走嘅可能。今日去林村嘅到7點，誒 OK 喎。有個夜市喎。係陣間搭多程翻屋企咧，回程即係翻到去大埔搭多程翻嚟。呢兩日都冇乜車可玩嘅，呢兩日。錯，你教㗎嘛，你唉，回程再搭。唔係你教咩？我哋要停車㗎啦呢度。係咩？我喺度轉上去。喂，準備掹牌啊！你話有督察啊嘛？準備掹封埋牌。呢個彎先啦。封埋呢個彎先啊，上面有人影㗎。哦，上車嘅時候先啦。嚟，班友仔開始。我都收翻我個揮槍先。驚唔驚呢度唔驚？差佬望緊上嚟。差佬望上嚟。我準備撳停機咯。係咪自己入嘅啊？唔係啊，佢叫我哋行。走了。